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又有啲好正嘅家居用品要推介俾大家啦。呢一個我新裝嘅 Kuka 水龍頭，佢有咩好處咧？佢可以即時出到100度嘅熱水 ，sparkling water 即係有汽水同埋冰水。平時我哋用開嘅一啲水機啊，或者係一啲出過濾水嘅一啲水龍頭啦，其實都好少會可以出到 sparkling water 嘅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好似我咁好中意飲一啲冷泡茶 sparkling tea， 或者係就咁都中意齋飲一啲有氣嘅水嘅話咧，呢一個水龍頭就超級方便啦。如果你想裝呢一個水龍頭嘅話咧，你首先咧都有2個條件要符合到嘅。第一咧就係廚下咧需要有足夠嘅空間去放呢一紮嘅配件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攞嚟煲滾水嘅，呢一個就攞嚟出冰水同埋出有氣水。呢一個咧就係 CO2 啦，就係打啲氣落去啲水度啦，等佢可以出sparkling water 啦。呢一個位置咧都要安裝個過濾器嘅。咁呢個過濾器咧就每1年換一次。如果佢要換嘅時候，呢一個 mon 嗰度咧就會有個提示嘅。除咗呢個之外咧，裏邊呢你個廚下咧，見唔見到我呢度係都要有呢個3腳嘅插蘇，就嚟到供電嘅。呢幾部機咧都建議大家係長期開住，即係着住佢嘅，因為其實佢係非常之慳電啦。佢係攞咗呢個國際嘅能源標籤嘅 A grade， 即係最慳電嗰一 grade 嘅。除非咧你係會長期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唔喺屋企啦，咁你先熄咗佢咯。唔係嘅話咧，你一開一閂咧，其實佢會仲嘥電。我都俾埋一啲尺寸大家啦，等如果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睇下啱唔啱自己。咁啊，我嗰個咧就叫做 Pro Free， 呢個咧就係佢嘅尺寸。另外，隔離嗰個咧，隔離嗰嚿嘢就係呢一個 cube 啦，叫做呢度就係佢嘅尺寸啦。嚟到我哋嘅主角啦，我就揀咗呢一個拉絲嘅不鏽鋼顏色啊。其實咧，如果大家去佢嘅 showroom 嗰度嘅話咧，你仲可以睇到好多唔同款式嘅呢個水龍頭可以揀嘅。咁啊，就揀一個自己中意嘅啦。咁我先講解下點用先。呢一個好簡單啦，就係普通嘅洗手嘅水嘅，即係唔係飲用嘅水。喺呢個位置就可以控制佢嘅水嘅容量啦。跟住凍水就係呢一邊，熱水咧就係呢一度。而主角嘅位置就係隱藏咗喺呢一度啦。用呢一個嚟到控制你嘅飲用水。如果你係想出100度嘅熱水嘅話咧，你就呢度撳兩下，然後向右轉或者係逆時針轉一轉，你睇下就會出到100度，有好多煙啊！100度嘅滾水啦。想熄咗佢咧，就咁樣擰翻去左邊，佢眼燈熄咗。100度嘅滾水有咩好處咧？你可以立即攞嚟沖杯麵啦，立即攞嚟泡茶啦，或者我自己咧都成日護聲要聞呢個蒸汽嘅。咁如果咧我係用100度嘅水嘅話咧，個蒸汽就會比較強少少啦。咁攤凍一陣間就可以立即去吸啦。我就唔使咧成日咧都要拎呢個水煲去煲水啦，真係好方便啊！如果你想出 sparkling water 嘅話咧，就撳一下然後快轉，然後佢就會斬嘅，你睇下。然後呢度咧就係會出有氣嘅水，等我試下先。用家第一杯，都好夠氣，好啱，好啱夏天。因為咧之前我就有一部，冇嘥水先，唔好嘥水，係啦，轉一轉佢就係熄咗嘅，因為之前咧我都有一部梳打機嘅，就係額外要有一部機啦。咁如果佢而家呢個咧就幾樣嘢可以同一個水喉出嚟嘅話咧，就可以好慳位，又可以好方便啦。最後普通嘅飲用水，凍嘅飲用水就撳一撳佢，等一等，等佢有藍色燈，再轉一轉佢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普通嘅冰水啦，咁就冇氣嘅。我都附上呢張圖，等大家容易啲記。最後我想介紹翻呢個隱藏嘅 function， 都唔係隱藏嘅，其實呢個係超級好用嘅 function， 就係咧你拉落嚟嘅時候，噔噔，佢可以延長呢一個水管嘅位置啦。因為洗碗嘅時候咧，咁樣咧就方便好多啦，同埋可以咧洗得清潔啲。其實呢個水龍頭咧，我幾個朋友啦，屋企都已經換咗啦，我就覺得超級好用。今次終於輪到我換啦，因為我覺得咧佢呢個叫做 all in one 嘅 tap， 又可以出
滾水啦、冰水啦，同埋又可以出sparkling water 嘅話咧，係好方便同埋好慳位，你唔需要好多部機啦。但我都想講講呢個水龍頭咧，佢係唔可以調校溫度嘅。咁啊，譬如如果大家想揾飲暖水嘅話咧，就要自己去溝啦。不過我覺得呢個都唔太麻煩咯，因為其實一個水龍頭已經搞掂晒所有嘢，已經係好方便，同埋咧佢係好靚仔嘅。咁今日嘅介紹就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想我再多啲分享一啲家居用品嘅話咧，記得要 CLS 啦。